歡迎收睇低清一色個雜耍教學。今日呢，就拋波第4堂，教你一招起手式嘅，就係單手起手式啦。顧名思義呢，單手起手式就係一隻手攞住3個波，然後一次過拋起，開始拋3個波嘅動作。究竟呢一下點樣做嘅呢？咁由攞住波嗰隻手個手勢開始啦。咁呢點樣揸呢？你睇到我依家右手攞住3個波，有唔同位置嘅。咁呢，咁樣揸住一拋出嚟嗰下呢，用啲手腕力咁樣拋出嚟啦。呢個波會響最低嘅，而呢個波呢，中間嘅高度，呢個波係最高嘅。當拋出嚟嗰陣時呢，最低個波呢，就去到左手嗰度托翻去右手嗰邊嘅。而呢個呢，就攞翻住啦，就睇一次啊，留意下頭兩個波係點啦。左手即刻托去右手邊嘅，右手個波攞完之後即刻抌出去㗎啦要。而最頂嗰個波呢，就等佢自己跌落左手度，等左手推走個波嗰陣時呢，接嘅呢個係就試多次俾你睇啦。好。另外呢，單手起手式亦都有另一種嘅，另一種呢，佢揸法又咁樣啦，兩個喺上面，一個喺下面。咁點樣做呢？做一次去睇啦。試一次啊！呢個都唔係好熟我都。呢個呢，就係當拋起嗰陣時呢，左手拎走呢邊個粒，跟住右手就推最低個粒，然後右手推走呢最低個粒，去到左手呢，咁攞最頂個粒啊之後就呢一次啦，就咁樣做。好啦，今日嘅低清一色個雜耍教學就係咁多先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